今日分享一個順德菜蝦滑洋芋片，鮮上加鮮，非常可食。先將芋片撕去出嚟，然後刮乾淨上面啲魚肉。我哋用一個頸水攞滾水醃佢1-2分鐘，然後落啲80豆滾水落去，先用筷子攪開佢先，一變爛就馬上沖凍水，洗乾淨之後就可以抹翻乾嚟啦。呢個時候啲芋片已經可實淨啦，然後均勻切得片片，所有配料都準備好晒啦，我哋先解凍蝦滑。大熱天時啊，蝦滑可以解凍噶啦。嗱，一陣就軟噶啦，係咪啊？準備啲粟米粒、蔥粒。蝦滑變軟就可以擠出嚟啦，保持住凍凍底仲可。靚蝦滑落鑊之前都係青色嘅，芋片擦少少生粉，然後將粟米蝦滑揚上去，仲可以搭配啲洋辣椒，幾分鐘一大碟就搞掂啦。嗱，我哋熱鑊冷油，煎嘢俾多啲都有吓，唔好慳你。先煎蝦滑肉嗰邊，煎到咁樣金黃色就可以反面啦。當辣椒入邊起苦平聞，咁樣所有嘢都熟啦，就係咁簡單。芋片鮮味同蝦滑嘅鮮味結合起身，會有意想不到好味道。喺度呢度。如果你中意七姨嘅視頻，你就點讚關注支持下七姨啦，多謝點讚。出邊浸批係脆嘅，呢個芋片簡直就係錦上添花。招呼咩人客都得㗎。